AI 小明咧又陪大家入場睇戲啦。今次輪到我哋童年嘅回憶 Lilo and Stitch。係啦 ，Disney 嘅其中一個代表性吉祥物 Stitch 嘅真人版終於登場。早排已經好期待真人版到底可唔可以保住動畫版咁受歡迎嘅口碑呢？始終呢個 IP 咧對 Disney 嚟講好重要。宣傳方面咧絕對唔會馬虎。我仲記得前年出席 Disney 嘅 APEC 活動啦，當時佢哋已經開始一步一步咧鋪排咗宣傳計劃啦。去到今年啦，不論係電影定電視劇啦，你幾乎都見到 Stitch 嘅身影，搞鬼又搶鏡。老實講 ，Stitch 咁可愛，邊個唔中意啊？今日主辦單位咧仲喺 Pavilion KL 商場啦，整咗個 Lilo and Stitch 主題佈置。咁商場門口咧有隻超巨型嘅 Stitch 同你 say hi， 跟住仲有咧佢啲腳印咧一路帶你行上戲院嘅，成個感覺好似入咗佢嘅世界咁，連四圍都變晒夏威夷風，好有氣氛。講翻部戲先，咁有睇過動畫嘅朋友咧，應該對個故事都熟晒啦。今次真人版咧，基本上都係還原動畫情節嘅，但係亦都有少少改編，令個故事更加貼地同人性化。講緊 Lilo 同 Stitch 點樣一齊面對俾人唔中意嘅勇氣，慢慢成長，明白咩叫做屋企人陪你行一段路。每次聽到 Ohana 嗰句都仲係咁感動，畫面靚，CG 效果做得好出色，絕對唔係交功課重。對白方面都係有情感有深度，飾演 Lilo 嘅小演員 Maya Kealoha 咧表現超出預期，自然咧又有戲啦，觀眾都好容易投入。至於 Stitch 嘅特效咧，真係冇得輸，每一個表情都好生動，完全咧睇得出用心。總括嚟講咧，呢部係一套咧適合一家大細一齊睇嘅溫馨電影，唔好太執着邏輯啦，入場開心、感動、放鬆同埋充滿愛。睇完之後應該會更加中意 Stitch 呢隻小搗蛋。好啦 ，AI 小明講到呢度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 share，等我哋個 channel 可以健康成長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